我係舒克，今日食煲仔飯。邊有關你門？要個臘味飯，跟住加個窩蛋。食咩啊？咖喱牛肉加蛋。自酥牛肉。呢碗例湯啦，其實就一般般，建議大家就唔使點啦。咁呢個咖喱牛肉嘅煲仔飯咧，一上嚟咧就好大陣嘅咖喱味，而且牛肉係相當之嫩厚嘅。咁就要講翻呢個金牌臘味煲仔飯啦。咁呢個臘味咧就係十分之香口嘅，而且咧佢啲米飯係顆粒分明，飯質係十分之好食嘅。咁大塊飯焦，簡直停唔到落嚟啊！而且佢有個出彩嘅地方就係佢哋嘅辣椒醬係用蝦米整成嘅，十分之香口，好鮮味。清光光啦，我係舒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，拜拜。